相信你哋返到村或者屋企肯定有靚嘅食材嘅，唔使擔心點煮啦。今次嘅就係用靚嘅豉油就可以再出又好食嘅豉鴨，連呢個汁都可以攞得2碗飯啊！我係沾隻腳嘅，隻腳一定要沾落少少，唔係好易熟嗰時打啲瓜出嚟。記掂未啦，叔？得啦。今日嘅同大家整一個好簡單嘅豉鴨雞，食得多豉鴨食過未啊？咁我哋就做豉鴨嘅得啦，過年唔使搞咁複雜啊！咁你如果有豆抽嘅話，又可以用豆抽㗎。我哋切少少用雙豆抽，因為自己食好啲啊嘛。材料有葱，然後蒜頭、薑切大粒啲，仲有製到一個乾葱豆落去，呢個大好乾葱豆粉。啊隻鴨呢，我哋攞落嘅，咁睇緊你好想食啲，停啲髀收得緊啲。咁我哋用廚房紙抹乾佢。得㗎喎。準備好鑊，阿叔倒啲雙頭抽落去。靚嘅豉油，我哋睇緊一煮出嚟就係聞到個豉香味噶啦。咁大家到時候可以感受一下，呃唔到人噶。好，搞掂，阿叔。來啦來啦。淋晒啲豉油味喎，我都呃唔到人噶咯，天然嘅同整出嚟嘅唔同噶嘛。加埋啲少少喺度，嚟。食過夜粥喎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，有翼都未爛住啲，不過好睇啫，都冇。好啦，我哋要將啲底料兜香晒佢，煎出油。細火得啦，唔係燶噶。擠埋啲葱嚟煮埋佢。好，擠落嚟啦，叔。得撐，換轉佢擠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調味啦。首先咧，由讚酒啦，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又可以用到透抽或者雙透抽，大概1碗仔。1碗仔去到呢度啦嚇，擠完豉油之後呢，就擠滾水，大概呢就係個鵝嘅一半嘅位置水位都好啦。剩低最後一樣就係呢一個冰凍同埋便凍都要擠，咁樣呢，就呢個係上色嘅，呢一個呢就係調和翻我哋啲豉油嘅，擠2粒，冚蓋40分鐘就係咁簡單。黎叔，你今年嘅過年封幾多利是費會啊？啊！你準備好未啊？你想幾多？直噏起嚟有，夠10分鐘啦，我哋就嚟翻佢睇睇先。哇，靚仔靚仔，歡喜歡喜，風生水起，將啲雜物擠埋落去，咁多陣，仲有30分鐘，幾簡單係咪啊？去睇電視，睇一集就翻得嚟啦。哦，得啦喎，佢走邊度啊？咁睇火，唉，得晒。哎呀，拉叔，記得幫我盤隻鴨啊！換緊啊！你睇完電視飲完茶未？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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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啊點啊點啊點！我啲豉油靚啊嘛，我都話咯，真豉油不怕鐵佬咬。我哋呢一個嘅話咧，大概就係6斤幾重嘅鴨，咁咪40分鐘，啱啱好。得未啊？好攰得啊！啦，咁你嗰啲色就啱啱好啦，嗱就我想要嘅效果啦。嚟接住，好。OK。好神咁接佢啊！我哋啲粉絲快啲做起身啊，同我哋一模一樣噶，冇偷步噶。好，先切個頭先，攞隻鴨翼出去先。搞掂，我啲汁都得啦。
相信你哋返到村或者屋企肯定有靚嘅食材嘅，唔使擔心點煮啦。咁自己就係用靚嘅豉油就可以再出又好食嘅豉鴨，連呢個汁都可以攞得2碗飯啊！咁簡單，今次唔使阿爸阿媽落手啦，到你威翻一次啦！好，搞掂，開飯，走啦！開飯啦喂！等到位，早啲翻屋企食飯，今年嘅嚇，開飯啦喂！豉油鴨送俾大家，走啦，開飯啦！嚟嚟嚟，埋位埋位！